喺農曆新年之前2日咧，就出咗一單銀行嘅新聞。咁呢一單新聞咧，我都覺得值得同各位有機會做投資儲蓄嘅朋友咧，我哋去了解下嘅情況嘅。香港啦，有一間銀行啦，就接受咗證監會嘅譴責咧，係罰款咗6640萬嘅。咁咧就係講喺2014年2月至到2023年5月，喺9年嘅時間裏邊咧，佢哋咧就查得到佢有一啲即係集體嘅投資計劃同埋一啲衍生產品咧，就喺銷售過程裏邊咧，佢哋叫做嚴重嘅監管缺失。意思咧，即係話間銀行咧冇一個好好嘅制度監管，而令到可能當中有一啲銷售係影響咗客戶嘅利益啦，同埋咧亦都冇向客戶充分披露金錢嘅收益嚇。一睇新聞嘅時候咧，我都係好關注啦，因為我哋有好多人客咧即係都會喺銀行，因為始終銀行都係信得過啦。當然你話呢幾年香港係多咗一啲叫做富途牛牛啊，即係好簡單，好多年輕人手機程式已經可以買到世界各地好多唔同嘅投資工具同埋衍生工具嚇。不過咧，傳統咧始終年長一啲嘅或者你大銀碼一啲嘅人客咧，都會有機會喺銀行咧係做一啲投資嘅計劃。本公司咧亦都有部分嘅基金投資計劃咧，客人係可以選擇嘅。當中咧證監會咧嗰個紀律行動咧，佢就話源自於金管局一個轉介個案。咁呢一單 case 咧，我覺得係特別嘅。特別嘅意思咧，就係間銀行都有銷售嘅流程、銷售嘅情況。點解無端端佢哋可以抄到9年前嘅一啲記錄而發覺佢有問題咧？呢個我係覺得唔通有人舉報，或者係有一啲離職嘅同事覺得可能係有問題，跟住去咗金管局度，咁跟住佢哋去查究竟係咪真實咧？呢間銀行某程度上都係一個幾好信譽嘅銀行啦，所以我就覺得點解會即係今次係淨係呢一間銀行出問題咧？究竟個原因係啲乜嘢咧？嚇！調查發現裏邊咧，佢有111個客戶嘅帳戶咧，係被發現咧執行了100宗或者以上集體投資計劃交易嚇。咁咧部分客戶咧係受到客戶經理啦嘅招攬或者建議下咧進行頻繁式嘅短期交易嚇，咁令到客戶咧承擔重大嘅交易成本，嚴重影響整體嘅盈虧嚇，賺錢或者蝕錢啦嚇。當中咧有388名咧係未有被分類為對衍生工具性質或者風險具知識嘅客戶咧，而進行咗629宗咧購買衍生工具嘅交易嘅。查到就話有148宗咧個交易係牽涉咧同產品嘅風險水平高於客戶風險承受水平。咁恒生銀行咧有多個不同嘅銀行業務中咧，就向客戶多收取合共至少2240萬元啊！恒生銀行接受咗調查結果同埋紀律行動之後咧，就已向受影響嘅客戶賠償啦，亦都採取補救嘅步驟同埋改善嘅措施。銀行咧，事實上即係你話除咗人客去做定期之外咧，都有好多唔同類型嘅投資工具咧可以選擇。咁亦都要睇下個人客佢有幾多銀碼嚇，有幾多錢喺銀行啦嚇。即係如果你話佢即係多啲現金嘅，就自然有多啲嘅選擇權利啦嚇。究竟喺銀行嚇買一啲投資基金嚇，夠同我哋保險公司買嗰個投資基金有咩分別啦？同埋頭先佢有講到咧，就證監會查到根本嗰啲衍生工具可
可能係高風險，但係佢哋又覺得嗰班客戶就係承擔唔到嗰個風險嘅，因為個人客個年紀係啦，係大年紀，佢哋評估過之後個百幾個係覺得佢哋可能係只能夠承擔到低風險所以佢最後就嚴重嘅即係譴責同埋罰佢款啦。當客人去買投資工具嘅時候咧，其實佢係接洽個顧問啦前線嘅人員啦，咁就經過顧問咧去講解俾佢知道究竟呢個產品係點運作啦。咁另外一個途徑咧就係而家客戶可能佢自己都會喺網上啦即係去搜尋資料啦，甚至乎喺網上聽一啲 KOL， 我啲客都係嘅聽完佢講過好似好喎咁跟住佢哋就可能去銀行或者向我哋查詢，喂有冇嗰個 KOL 講嘅投資產品啊，都有咁嘅情況每一個人對一個產品嘅解讀咧，事實上係有機會有落差嘅。喺銷售投資產品裏邊咧，保監局咧對保險顧問咧都係好嚴格嘅。第一個牌照都唔係咁容易考啦。第二就係去銷售嘅時候咧，都好多文件好多資料要俾個客啦。就算個客咧成交到啦，簽到之後咧，保監局都規定我哋需要個人客聽一個叫 welcome call 啦咁由第三方再去問個客你知唔知幾多收費㗎？你知唔知個 agent 係有幾多佣金㗎？你知唔知個計劃其實有風險㗎？確保個客人係真係知清楚咧，咁跟住張單我哋先至叫做完成，先至會出單俾個人客銀行咧就通常嘅做法就係錄音啦咁就都係問風險即係講解係咪嗰個證監會佢哋即係聽翻晒所有錄音係覺得嗰啲錄音有問題，所以就覺得佢哋係即係當中有一啲嘢係漏講咗定係即係有少少即係冇講清楚俾個客人知咧，唔知係咪係用咁嘅情況1997年開始咧就可以買一啲基金投資嘅投資連繫式保單啦。咁嗰陣時就開始上堂啦同埋開始學啦，經歷過08金融風暴啦，即係話由03年跟住啲基金不停升，由06、07升到好犀利，去到08年嘅10月，跟住就大跌市咁樣啦，跌咗一半啦嗰次嘅經歷打後嗰幾年我都睇到啲客戶嗰一啲就去投訴啲營業員啦，就話佢冇講過嗰啲計劃嘅投資方式咁樣，希望可以即係攞得返個本金啦咁08金融風暴到而家咧，而家都距離10幾年啦咁喺呢10幾年裏邊咧，保監局咧同證監會咧都經過呢10幾年咁多投訴個案咧，佢就睇到當中有咩問題，就於是就喺考牌裏邊同埋實質去做嘅時候，就設咗好多嘅監管，而希望令到將來唔好要再處理咁多嘅投訴我覺得係進步咗嘅整體嘅市場。今次當中佢係由2019年至到2023年，證監局發現銀行裏邊係有好多交易，佢哋覺得係即係唔係最完整嘅流程或者係風險程度唔係最好咧。咁我都覺得有啲奇怪嘅，因為依間銀行我都一向都覺得係一個信譽幾好嘅銀行啦。2019至2023都係近呢5年嘅事，我自己覺得喺呢5年內要唔清晰或者要唔跟規矩去做銷售，我覺得風險好大，對於個顧問同埋唔係咁容易同埋而家嘅客戶嘅認知都好多，係咪咁容易能夠即係瞞天過海咧？我覺得唔係咁容易嘅，除非嗰啲係老人家或者係一啲由外地嚟香港嘅新香港人，佢完全唔熟悉香港嘅投資產品，唔知買基金係乜嘢信間銀行或者信嗰個前線顧問，咁就買啦
如果唔係你話一般，我自己覺得過去依5年其實香港投資者係好叻嘅，即係土生土長嘅香港投資者，其實係經歷金融風暴之後，令到佢哋亦都進化咗，唔會好似以前咁即係乜都唔知見升就買，都唔會啊。出呢一單新聞嘅時候咧，我係有啲驚訝嘅嚇，即係我覺得喺呢個年代你要即係話咩唔睇風險啊樣嘢跟住又掛個流程啊令到佢不停做交易啊而佢哋係查得到啊，我覺得都唔容易嘅。所以我就諗會唔會係真係有一啲內部或者一啲離職嘅人係啦可能即係覺得當中係有問題，咁所以就嘗試去舉報，跟住嘗試證監會就去調查咧嚇。講一講頻繁交易呢一個譴責啦，我就只能夠係即係比較到係買基金平台啦選擇啦，就你話其他股票或者其他買期權啊或者其他類型嘅衍生工具咧，因為本公司暫時未有嘅，咁我哋就冇得比較啦嚇。純粹以呢5年講緊市場最流行咧我自己覺得係基金嘅投資項目裏邊就係一啲派息嘅基金啦。